我有兩單嘅，係啊，一單咧就係呢度 studio 成日。喂，屌你老味啊！咁樣咧，其實唔係好特別，我覺得係未必關事嘅。咁咧有一幅畫咧，而家拎咗落嚟㗎啦，即係我哋呢度有一紮畫嘅。人像嚟嘅，都係啲動畫嗰啲畫嚟人像啊！嘅。呢個係啦，白色框都好恐怖。少少啦，依家呢一講完少少啦，呢度有啲畫啦，咁咁樣樣望住係啊，呢度有啲畫啦。咁樣咧，我自搬過嚟之後咧，就已經 set 咗呢紮畫喺度啦。係啦，跟住咧係零零舍舍咧有一幅咧係每隔個零月度咧佢就跌一跌落嚟，跟住每隔個零月度佢又跌一跌落嚟，佢係 keep 住咗跌3-4次啦，已經係。今年㗎喎。係啊。OK。淨係今年。我而家冇特別。你唔好指住先。屌你，好撚驚啊！我而家係冇特別再掛翻 OK 上去噶啦，暫時擺翻落嚟。係啊，擺咗喺呢邊嘅，冇特別。呢度啊？係啊，擺喺度啊。又喺邊啊？即係你就咁擺咗呢度啊？係啊，咪屌！驚啊！做咩？驚咩啫？我唔知啊，我唔知咩原因咯。即係可能佢特別重，但係其實同其他畫差唔多嘅。留得耐你太多人樣啊！你 studio。跟住咧，因為佢嗰幅畫係特別再可能老友嚟嘅，因為嗰幅畫係有少少特別意思嘅。嗰幅畫咧係一個已故嘅觀眾之前俾嘅，即係唔係俾嘅，即係我託佢幫手買嘅咁樣。私益喺度。係啦。少少打冷震，少少老友嘅，可能係老友嚟嘅，老友嚟。因為嗰個咧，嗰件事就係嗰個幅畫咧，係寄咗佢屋企，但係佢咁啱就真係嗰期已故咗。咁之後咧，最後經翻啲轉折之後咧，就終於可以送翻嚟。即係應該擺喺度，可能幫手擋一擋啲嘢，可能有機會。老友冇問題。係咯，老友 respect 㗎嘛，大家。但係佢係真係狂跌咯，唔知點解。我唔中意喺嗰個位啊。可能係嘛？整咗3個勾咧，都係掛唔到喺嗰度。咁就真係唔係嗰個位啦。係啊，可能要揾翻個位啊，轉一轉位係咪？揾翻個位啊，係。定係嗰個角度唔係好啱睇台啊？係啊，你直接擺呢個後邊，係好少少。嗰度睇得唔係好清楚，遮住晒，睇唔到啲女嘉賓。係啊，擺過少少，想睇台可能有機會。就係呢個係小輕騎嘢。跟住咧，第2單都係輕騎嘢嚟嘅，就係我最近一次去咗台灣。咁咧有一日凌晨咧就係3-4點啊嗰陣時，咁之後咧就諗住落七仔買支水咁樣啦。咁咁啱咧就諗下咧，因為嗰期就出呢個小迪嘅卡啊，即係佢哋啦啦隊咧就會出咗張悠遊卡咧，就俾人抽嘅。咁佢哋知一大隊啦啦隊好多張咁樣噶嘛，咁我就諗住去行去揾啦咁樣，咁就發現咧啲七仔冇得買喎，賣晒咁樣。咁我行勻晒7間咁樣，所有七仔。咁我行下咧，嗰陣時啲路咧全部都係勁撚暗噶啦。咁就行啦，有條路行過，即係去完七仔啦，兜翻嚟咧，其實成條街咧都唔會有人噶啦。跟住咧行下咧，突然間就到七仔咧嗰陣時，突然間聽到好大扎嗰啲女人喺度笑聲啊，又成喊聲咁樣啦，笑聲喊聲咩都有啲咁樣啦。咁我以為前面有一大班人喺度啦，跟住行到過去咧，得一個女仔坐喺地下啫，就咁揸住電話坐喺地下，係冇可能有一大扎人嘅聲音係可以出現到喎。你確定嗰個人？我唔知嗰個係咪人，真係講真，但係應該係嘅，因為佢啲燈照住嘅，照住嘅，更加唔係啦。屌你喺七仔門口坐喺度咁樣㗎，應該係人嚟嘅，我估係傾緊電話，但係冇好撚大聲嘅，佢 feel 到係一大班人，但係我行到過去就得一個人坐喺度，女性一大班，女性嚟嘅，一大班女性，唔係罐頭笑聲嚟嘅，即係。唔撚係呢啲，係真係好似開 party 少少興奮，飲完啖大兩杯咁，我諗住都驚驚地前面會有大扎人咁樣啦，行到過去得一個女仔坐喺度啫。OK，咁你一行到就冇咗啦，冇咗，冇曬嗰啲聲。幾點啊？凌晨4點。早排啫喎，你講。係啊，上個禮拜咋。嗰度結構係點先？即係會唔會好多單位咁樣？冇啊，就係一條直路，
跟住右邊就係七仔。咁之後咧，你知有啲上落梯級咁樣啦。咁我本身你當有條柱咁樣啦。我一行即係本身就 block 晒我前面啲畫面嘅。行過嗰條柱就見到有個女仔坐喺。好近嘅啫喎。係啊，好近㗎咋。好近啊！一過條柱就見到個女仔啊！過之前就聽到有啲嘈雜聲音。我聽過一樣嘢咧，就係你聽到啲聲咧越近咧，代表嗰啲嘢越遠咯。你聽到越遠咧，其實係越近咯。咁撚遠？我聽嗰個概念係咁樣咯。睇片唔撚係睇片㗎，佢係即係聽緊電話定唔知點樣㗎？都當住睇片先啦，當住睇片先啦。咁跟住咧，咁我都不以為意嘅，即係可能真係有一大班人經過啦，或者可能樓上咧，屌咁啊！之後我走啦，走去行翻原路。原路我本身係冇人嘅，咁我本身諗住行原路，跟住我見到對面都好似有間七仔喎，咁我行咗個對面之後，先原路行翻去，咁即係其實係我原本嗰條路嘅對面，咁我就可以望得翻呢條路啦。跟住咧就見到第二件事情啦。就係咧，我喺度行下啦，冇嘢做，跟住望下頭先我行過嗰條路，就有個男仔喺度啦，係啊，男仔隔離有個女仔企喺度嘅，咁開頭都覺得冇乜嘢嘅，然後我望下嗰個女仔咧，嗰個好似唔係女仔咁樣，佢好似係一塊人像擺咁樣，搞到起雞皮，好撚驚。咁跟住都冇乜嘢啦，屌你咁都冇乜嘢廣告咧，有機會係可能有廣告啦咁樣，但係最恐怖嘅地方就係。我本身喺度行啊嘛，咁佢嗰個板就對住我咁樣啦。我 keep 住行咧，佢好似塊板咧都 keep 住望撚住我咁樣。咁撚驚！因為一個男仔就係咁樣冇撚喐過嘅。咪嗰個男仔係咩人嚟㗎？佢關事㗎，佢兩個。佢應該唔知關唔關事，但係嗰個男仔似人多啲嘅。OK。但係嗰個女仔係擺明係一塊板咁嘅嘢咁樣啦。OK。係啦。咁跟住佢就喺個男仔後邊嘅，個男仔咧就好似喺啲電單車嘅後邊咁樣啦，唔知喺度等緊人定點樣嘅。之後咧佢就後邊有塊板咁樣，跟住本身我就望住佢，望到有塊板啦。跟住我 keep 住行嗰陣時咧，佢嗰個板好似 keep 住都係對住我咁樣咯。係啊。咁你點啊？咁你驚？走啦！屌！驚啊！嗰下屌你走啦！唔通行過去？喂，搞咩啊？咁樣睇下咩事啊嘛？係啊，但係嗰條路我行過，頭先條仔我都冇見到過嘅，其實即係冇。我懷疑你領嘢。係咩？有少少。咁都唔係？少少近邊度咧？近其實我間酒店係近咩台北地下街嗰啲附近嘅。哦，台北。但係嗰頭附近嘅七仔係啦，以前亂葬崗嚟啊嘛。係咩？一定啦，屌周街都係啦，地下街呢啲嚟啦。似凌晨4點有個人形立牌。唔係你呢單嘢唔弱喎，你呢單嘢硬嘢嚟。係咩？可能睇錯。你住翻酒店喎，夜晚屌，我一定驚撚到撲街。有冇機會睇錯啊？冇。屌你好多台灣人凌晨，其實好少台灣人凌晨出街。你係咪冇乜人啊？真係冇乜人。哦，係咁㗎，台灣凌晨冇咩人啊，竟然冇㗎，成條街都冇人㗎。咁仲有冇嘢㗎？冇嘢，唔係翻到去有少少嘢嘅。一開門之後見到，屌，明明我間房係含笑啊嘛，有2對鞋喺度喎。跟住我勁驚佢帶咗人上嚟做嗰啲啊。2對男仔鞋喺度喎，咁啊真係要驚喎。唔係啊，佢跑步啫，帶多對跑步鞋啫，係啊。愛送床。如果你真係見到有2個男人除咗衫喺張床嗰度咧，咁你會點處理？影影，即係你唔係走喎，你係影佢喎，梗。再講啦，屌。OK，咁啊到你喎，到你分享下。我上個禮拜咋？係又係近喎，又近喎，好近。屌你又好。我不以為意嘅，即係嗰晚咁，我哋做完嘢啦喺公司，咁3個同事。係。咁跟住我哋都係住元朗嘅，咁我哋就 call 車啦。咁我哋其實飲咗即係醉醉地嘅少少，咁啊好攰啊，好夜啊，我諗3點，跟住咧咁個 call 的士喎，咁的士啦，咁我哋3個上，咁一個坐前頭，咁然之後我哋2個咧，我就坐入邊啦，我就坐車右啦，跟住咁我司機後邊，係司機後面啦，我坐，跟住我個同事坐車左啦，咁坐喎，咁啊開車啦，咁咧我習慣咧就我一定綁安全帶嘅，我搭咩車都綁安全帶，係我一定會綁安全帶嘅。因為踢啲 friend 啦，係真係唔好慳啦呢一下動作，係啊，因為踢啲 friend 啦，咁一定綁，好難講噶嘛呢啲，係真係好難講。咁我第一件事我綁，咁我綁啦，咁你知的士你冇扣安全帶會響噶嘛，係，
咁我扣喎，跟住我哋好眼瞓，我即刻瞓啦，跟住係咁噔噔噔噔噔噔噔係咁響啊！咁咧即嗰啲的士啊，你架車你越扣得唔耐，架車開得越耐咧，佢就叫得越快噶嘛，越響得嘈。跟住係咁喺度叮喎，跟住我話屌你扣安全帶邊度戇鳩啊咁啊！跟住然之後前面嗰個扣咗咯喎，跟住我望一望隔離啦，扣咗咯喎，咁跟住我望一望啊，依家的士咧你睇到邊格冇扣安全帶添㗎？撚係你中間嗰格。屌你！咁我大概 feel 到咩事啦，跟住我望住司機啊，我哋司機一粒聲都冇出，司機好出奇地專心咁樣揸車，司機完全冇理過我哋，一句嘢都冇講，跟住我就擁一擁我隔離嗰個同事，喂坐嗰啲咁樣，跟住佢已經佢話我縮埋啦，係啊個袋擺咗喺度啊，係啊個重量，跟住然之後縮撚埋晒，我哋坐好開，係咁響，跟住我話。我得啦，幫你扣翻條安全帶啦，跟住我扣緊咗條安全，扣翻佢啦。跟住然之後，我隔離個同事仲未知咩事啊，即係佢醉醉地啊，佢就話：誒咩係咪壞咗乜？跟住我話：唔好再講啦，7月啦咁。跟住成車靜撚到翻，冇人講過嘢，成程車直到翻屋企嗰個半個鐘。屌你真係嚇親啊！隔離咋？係好撚近啊！順風車真係驚啊！嗰下我係驚撚到撲街。就係咁咯。呢個勁啊！呢個唔係你好近嘛？就算我唔係你而家都近啊！屌你我遠望到嘛？你係啊，陪你坐啫。咁順風車 OK 嘅，幫下人。